嘅，佢哋嘅能量啊係好慳儉嘅，佢哋唔會浪費嘅，佢唔會話貪得意咧叫好多聲咧嚟取悅大家嘅。其實嗰啲聲咧都係有佢嘅作用嘅。佢最主要咧就係做一即係俾一個信號嗰隻喇啦，同埋佢用個腹甲咧嚟撞擊佢個背甲，你睇唔睇啊？呢啲撞擊咧亦都係打出咗佢哋嘅傳宗接代嘅文化嘅。咁如果咧對方咧係開始接受或者動情嘅時候咧，嗰隻乸會做一啲動作配合佢嘅，就會將嗰個後腳咧係輕提起，就等佢將個尾巴咧就伸入去。嗱，而家隻乸咧向左同埋右擠啦，即係話佢唔制啦，佢唔想啦。咁到佢真係正式交配嗰時候咧，佢就唔係咁嘅樣嘅，個樣咧就比而家咧灰咗好多嘅，口水鼻涕成晒出嚟。點解會香到下？而家即係對於唔係呢個係調情咯。即係出就係啦。佢而且佢叫聲唔係咁樣響聲嘅啦，開始變嘅，變到咧就嗱我試下模仿下。咁嗰下嗰幾下咧就嚟料啦。咁呢啲動作咧就會維持咧十幾廿秒喎，咁樣樣嘅。會唔會夜晚㗎？揀定係冇嘅。唔係嘅，佢唔需要話俾人睇嘅，因為佢一定係要係啊，佢日頭佢要吸收日月精華太陽嘅能量咧嚟幫助嘅，等佢咧係唔需要加咁多熱能咯咁多乖。咁呢啲表現都係有公同性嗰方面，雌性就冇呢啲表現。有㗎，有陣時乸會騎翻隻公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咁樣騎翻佢就唔係真係交配，佢係扮大家姐啫，俾翻啲黐威佢睇下。有陣時啲大乸咧會蝦隻細公嘅，會隨住隻細公嘅，嚇到隻細公裏面聽走唔切咁樣㗎。咁佢主要係為咗霸嗰個地方咧嘅糧食啊，又或者佢唔想佢呢個左頭左勢咯，佢想真正嘅真命天子做嘅時候咧，呢啲咁嘅死落去左頭左勢。我有另一個問題，嗱，交配咗啦，會唔會譬如叫做直系親屬啲？譬如呢兩個生出嚟，你會唔會分開？唔會再俾佢哋？呢公會唔會即係血統啊嗰啲？嗱，首先咧就話俾你聽，隻乸咧就唔會淨係俾一隻公嘅。